早晨啦，今日係我哋呢個 trip 嘅最後一日啦。咁啊，啱啱食完一個好豐富嘅酒店早餐啦，咁仲有少少時間啦，佢哋 check out，所以咧我就嚟豐洲市場行下啦，打算唔知今日豐洲市場開唔開咧？不過佢隔離就開咗個萬客千樂，就一定開噶啦，我哋行下。有開喎，我哋去睇下。入對面兩邊咧就有好多嘅壽司鋪，因為時間先係朝頭早8點，但係基本上檔都已經開咗，都未有少少人㗎啦。呢間可能係唯一一間唔係食壽司嘅鋪頭。好啦，咁已經入到嚟咧就係管理棟，呢度有個對此遊客中心嘅問題啦。簡單介紹咗豐洲市場，咁我哋穿過呢條天橋咧，就會去到7棟，可以睇到咧電視上面啲人喺度拍賣吞拿魚嘅畫面。下邊即係魚市場嗰個魚市場，但呢個鐘數都已經唔係好多嘢賣啦。我哋晏得滯啦，下邊已經食好晒冇乜嘢睇，咁我哋隔離蘇果棟度再睇下。呢邊咧係裝學棟，我哋去睇下。呢度又見到羽毛肉士燒喎，呢度咁突然咁有啲生活雜貨嘅，呢度所有嘢都同賣魚有關哈，有職人喺度磨刀，或者係同賣魚有關嘅衫啊。好啦，時間差唔多啦，豐洲市場我哋要行嚟呢度啦。如果時間唔多嘅話咧，建議直接卸貨區嘅4樓啦，呢度先係正常遊客會行零售嘅，其他都係參觀為主啊，睇人嚟劏魚啊，睇人嚟買魚啊咁樣嘅啫。跟住我哋出發去萬客千來啊，聽講呢個係上年年尾先開嘅新景點嚟嘅，同豐洲市場有少少似，但係遊客 feel 就重好多。我哋去望下。咁一路呢度仲有少少鋪頭啦，相傳咧呢條街咧喺3月嘅時候開滿晒櫻花咧，會好靚嘅。呢度啲嘢全部都好新啊，睇下呢度先係啱啱開張。呢度有個萬客千樂嘅俱樂部啦，頂樓係有個免費嘅泡湯㗎，不過浸腳啫，淨係可以。想要喺豐洲浸溫泉嘅話咧，可以嚟呢度嘅。咁啊，呢度頂樓10點鐘之後咧會有個開放嘅免費泡湯。不過就淨係浸腳嘅啫，咁你話要完全浸溫泉就要俾錢呢邊入啦。呢度上去3樓仲有幾間食肆嘅，咁但係我哋就唔上去啦。呢間神樂壽司咧，頭先豐洲入邊都有喎，咁但係呢間就靚同埋大好多，不過10點先開門嘅。留意翻咧呢邊嘅嘢比較晏開，而家9點幾都未開。築地有嘅卷舞呢度都有喎，玉子燒，但係就冇咁早開啦。中間都有個位置俾你買完之後坐低食嘅。好啦，咁同大家行過萬客千樂啦，就係豐洲市場嘅新版。但係呢度就會環境舒適啲咯，啲嘢新啲咯，啲嘢食種類其實同豐洲市場差唔多嘅啫。咁睇大家中意 old school 啲啊定新式啲，嚟到呢度兩個都行晒都可以。到啦，Team Lab。我哋到咗 Team Lab 啦，咁但係我哋買咗飛，但係都好似好多人要排隊入去，我哋排隊啦。提提各位嚟玩 Team Lab 嘅朋友呢，記住着啲容易換嘅鞋啦，同埋可以捲起褲管嘅褲啊，因為好大機會要涉水嘅。成個 Team Lab 咧，除咗係一個藝術裝置之外呢，仲有好多打卡位㗎，就好似呢個好多發光條嘅鏡房。
同埋呢個有光影感嚟嘅水池啦，仲有當然唔少得呢個signature嘅波波房啦。嚟到 Waterzone 嘅最後呢，仲有個花花世界可以瞓喺度，感受下光與影帶嚟嘅舒適感啊！之後我哋就進軍向另外一個方向啦 ，The Garden。好啦，我哋玩完 Team Map 出嚟啦，好玩啊！最尾咧喺入邊逗留咗2個半鐘頭先，有大概7、8個唔同嘅展館啦，分咗 The Garden 同埋 Waterzone 嘅。咁一入到去咧就 Waterzone 咧有條斜嘅小瀑布要你行上去啦，有好多唔同觸感嘅 cushion 俾你行啦。比較特別嘅位係大家都有影相嗰條咧 LED 燈樓啦，有錦鯉投射落嚟嗰個水池啦。白色嗰個波波啦，同埋散花去遠走，喺入邊影好多相，玩得好開心。但有啲可惜嘅咧，就係 The Garden 啊，The Garden 咧有一個鮮花嘅棚啦，會升降嘅，但係人數太多啦，只能夠 take turn 入去嘅啫，咁時間唔俾得太多力，所以走馬看燈啦，影幾張相就走啦。基本上喺日本主要嘅行程都差唔多行晒咁滯㗎啦。今晚仲有個重頭戲啊，日本黃牛燒肉飯，咁我哋市中心見。好啦，眨下眼卸低啲行裝咧，我哋嚟到麻布十番啦。希望阿夫利遇到好多人啦，而家2點幾，應該少人啲啩。好啦，咁我哋坐到入嚟，阿夫利啦，好好彩地唔使排隊啊！我嗌咗呢個招牌嘅柚子葉魚拉麵啦，加叉燒嘅，我哋嚟試下湯先。都偏濃嘅，但係柚子味道香嘅。可能我本身唔係太好食拉麵啊，所以我覺得佢太濃。咁試一試個麵先。個麵係好彈牙嘅，咁當然拉麵我係揀叉燒啦，呢度個叉燒骨幾好。即係我本身唔太好拉麵，但我覺得阿夫利冇人哋講到咁神級咯，係比較特別啲咯，唔係豬骨唔係成柚子味比較清新啲，嗰啲淡口味人士都容易接受嘅。我哋食完阿夫利咧，喺麻布十番呢度行街咧，見到有呢間上網 search 咧，佢話係一間老店嚟嘅，黏住8號，即係281啫。我哋試下。如果係軟皮派，呢間係脆皮派，但係佢個餡相對上少啲嘅。但係呢個殼個味香好多，比嗰個輕輕食到佢有炭炭老燒嘅味道。呢間都推介，就係200円啫。眨下眼咧，我哋就嚟到上野亞美橫丁度行下啦。咁啊，仲有少少嘢未買啊，即刻睇下揾唔揾到先。但係咧，呢個亞美橫丁比我想象中多中國嘢。睇到鴨脖子店對面，天天鮮果全部都係中文字嘅。
又一間寫中文嘅。多啲啦，多啲啦，多謝多謝多謝。我哋嚟到呢個啦，野村之店啊！只要你俾1000 yen，佢就會俾一大袋零食你。佢問我喺邊度嚟啦，同佢玩到好開心。佢俾咗好多嘢我啊，一大袋沉甸甸嘅。成個上野橫丁咧都有好多手信鋪嘅，而我哋終於喺最後一個 moment 買齊晒我哋要買嘅手信啦。仲要咁啱見到呢個懷疑係櫻花。真係超平啊！呢度啲甜品200 yen都唔使成櫃。哇，不得了啊！頭先入咗去咧甜品歐咧咧，見到樣嘢都好平，雪櫃啊杯杯嗰啲咧，冇一杯係超過200 yen 嘅咯。忍唔住買咗幾杯陣間食。咁啊，我哋喺亞美橫丁行到788啦，差唔多夠時間，我哋去秋葉原睇下。到啦，3樓，我哋就係食呢間啦。我哋坐都係中間比較把手位，所以啲窄咧呢度。咁我想啲電乾嘅肉嘅，咁啊放落去咧，啲油最靚啦。試一試先。我想中咁肥嗰種嘅肉。即係咧，佢係用 iPad 嚟，可以用啲嘢曬啲反正係冇燒嘅，真係冇。望下首先，嘅時候先溝下成嚿，機機有實嗰啲團嗰啲先。而出邊有兩款特別標準先可以攞，好似攞一塊嘅。呢個係一塊大啲嘅，碟少少碟少少。呢個真係比之前嗰啲油脂更加重，更加肥嘅啫。另外呢一塊咧，基本上都係淨係可以攞一次嘅啫。先擺煎肉嗰啲位，有咁多肉，有咁多都係擺啲嗰個位嘅。跟住我哋講下我食咗咁多個標準啦。第一個係呢個薄切牛舌啦，薄切牛舌咧上加洋葱、奶色炸啦。另外呢個發現咗一樣嘢，我每一次嘅限定都會一路轉，跟住又合，係一塊正方形嘅肉，試一試。都含啲盤邊同埋同埋頭先一大塊嗰種。好啦，頭先話牛舌嘅，咁先係第二款薄牛舌啦，佢已經醃咗紫蘇葉嘅。
都係個牛嘅，有啲大牌價。個牛先，就咁就算啦。我要幫佢平反啦。頭先咧第一個地方送嚟嘅可能是咧麻麻地，但係咧我第二次攞嘅時候咧，佢爽口嘅可能是都唔係咁咯。我哋試多次。佢爽口嘅感覺。好啦，食飽啦，玉屋雲丁呢間都幾推薦，兩個人食咗1400 yen 7000 yen 一個人，真係300-400蚊啦。肉嘅種類真係好多嘅，都高質嘅。但係你話係咪到世一好食就唔係㗎，始終呢個價錢嘅放題就係可以話啲和牛好靚好靚咁樣咯，但係都好滿足嘅。咁只係個點就係佢冇乜點提我哋拉蘇達同埋坐嘅位置比較逼咯，我哋坐吧台。最後啦，係出入團兜個圈就出機場啦。咁嚟機場再做 ending。哇！香港絕咗種嘅音樂遊戲啊！哇！呢場真係黐線，完全我哋細個玩嗰啲遊戲咯。幾 old school， 勁有 feel 啊呢度。嗱，相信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冒險樂園一定有玩過呢個啦。各位，我大鄉里出省發現咗啲嘢，原來喺日本機鋪打機係咁平㗎，所以啱啱就去諗住去行下嘅啫，大家玩咗3鋪啦，咁但係佢都係100至200 yen 度嘅，就玩得好過癮啦。香港講緊10幾25港幣嘅嘢，呢度100-200 yen 就搞掂啦。咁而家真係夠鐘，真係要出機場啦，機場見。是咁的，我又樣衰咗啦，搭錯 JR 線啦，嚟到西馬大呢度嘅。其實我要講起機場啊嘛。唯有上嚟搭的士去機場咯，咁我喺呢度做埋一定啦。咁今次東京呢個 trip 咧就圓滿結束啦。第一次嚟呢個地方，比我想象中一樣，都有少少唔一樣，一樣都係主要係 shopping 為主啦。咁其實近郊到啲好靚嘅地方嘅。咁我哋今次東京之旅係咁多啦，應該短時間內都唔會嚟亞洲旅行㗎啦。咁我哋再見。